到肥豬啊！嗱，今日咧又要嚟拍我哋嘅 DMC 雪梨行動啦。嗱，咁咧今日我哋一樣玩翻四人道啦，咁但係咧同上次唔同嘅，我哋唔玩標準啦，我哋玩呢個困難。咁樣咧困難咧就有限制嘅。嗱，我補充隊伍先，因為我驚我會死。咁樣咧嗱，首先咧困難咧佢有裝備限制啦，就可以最少都係紫色，最高都係紅色。咁之後咧次數限制無限制嘅一項。咁之後咧但係死亡懲罰啦，唔似標準咁樣咧失去背包內嘅物品，係整保留武器嘅咧。咁但係可能嘅掉落物咧都從呢個紅色咧變到黃色啦，咁即係究極啦黃色，紅色我唔記得係咩。嗱，咁咧今日咧我咧就嚟用翻一個困難模式，我一向會用嘅配裝，咁便宜亦都得嘅。咁我今次就用便宜啦，因為我驚我冇乜錢。好啦，咁呢個必須要先修理一下。呢款遊戲裏面嘅武器咧係有內疚度嘅。好，呢個子彈我睇到幾組。因為我自從我體驗過冇子彈，我就好驚再冇子彈。咩？嗱，咁我哋今次一樣用嘅係食腐鳥啦。好啦，咁樣咧，我哋而家咧就開始，我哋就等匹配隊友啊！希望匹配到啦，匹配唔到就煩咗啲。匹配到，耶！諗最近我都係有個耳機嘅，咁樣呢個耳機可以令我更加好咁聽聲辨位啦。咁如果得閒就同你介紹下耳機。我哋出身喺呢個位喎。我首先視察一下環境先。我哋今次出身喺海灘。海灘唔算係一個好優勢嘅開局。不過我哋都可以原地開吃。哇！紫色我一般會係拎嘅，各位觀眾。哎呀，呢個就垃圾啲啦。好，慢慢吃完呢倉庫先去第二啲位。蛇皮袋。哇！啲爆得，我睇係可以話打佢屁股，會出啲嘢。銅幣唔要，我哋繼續吃下呢度先啦。隊友都趕住去吃保險箱啦，我就慢慢吃呢度。又出咗個紫色。呢度有個櫃，嗱，呢個櫃爆率一般都係幾差，不過都係吃一下。好多物資點。好啦，吃完呢邊我就差唔多要走啦。好，走！我哋去蛇忍鎮嗰個應該俾我哋吃過啦。睇下蛇忍鎮先，我睇下蛇忍鎮嗰個保險箱，睇都冇壞。不過我認為係被吃過嘅。嗱，各位觀眾可以猜一下，無獎競猜，佢有冇被吃過？好，嗱，我認為咧佢係有被吃過嘅，不過我都要去睇下。嚟到開嗰道門，係有被吃過嘅。你咩事？做咩事？有呢把槍咁難壓嘅？主殺咗佢啦！真係煩呢個。話出金啦！出金放安全箱。真係恐怖呢個。呢個我聽講啲人話咧爆得幾高嘅，咁但係確實咧爆得都好高。好。呢度保險雖然被吃過嘅，但係呢啲物資點冇被吃過啊嘛。呢啲物資點咧，我哋都係可以慢慢吃嘅。有人拾取武器箱，我唔理佢，不管他。好，而家差唔多要走啦。唔錯，開局30萬。先標記出嚟點先啦。陣間可以去邊度食下保險箱？冇保險箱可以俾我食。咁我先標記出嚟點啊？我一路跑過去。跑過中途有咩物資點啊？成你呢個係一般嘅。玩遊戲我都會咁樣用呢個方法。嗱，你呢度有建築，我哋咪先去吃咗佢先，因為而家仲有21分鐘。睇
睇一睇都冇壞。哎呀，好彩我有睇出金啦。呢個就冇咗咁好咯。有兩條路，我分開睇。唔係兩條路都係入嚟嘅啫，唔使分開睇。呢個電腦都爆得幾高嘅，睇下即刻出金，冇玩錯啊！哇！咁我啲爆率唔錯喎。咁呢個俾人替換安全箱嘅物資咧，係因為咧安全箱有啲冇新物資咁值錢嘅嘢，所以我俾人替換。我每一個位都仔細手乾淨，仔細吃乾淨。好似就冇啦。到啲全部被吃過啦。咁算啦。跑撤離點啦，我哋有直奔撤離點。旁邊嗰棟建築我唔吃啦，太遠啦。呢個係咪一棟建築嚟㗎？唔係喎，兩棟嚟㗎。我哋嘅隊友殺真人喎。呢個係啱啱我吃過嗰間嚟嘅。哇！咁快嘅啲人，一拎武器箱即跑走，有冇咁快啊？我嚟緊70萬啦，比上把收益最好啦。被強行截落嚟。但係呢啲位我就一般會迷路啦，呢啲位到底係要點行？人機就清一清，因為佢可能會開槍殺咗你嘅。啲人機好勁嘅，決勝時喺入面。點樣出去啊？冇時間呢，我同你慢慢玩啊！又有嘢可以吃下先。哇！3款字。呢個大工具盒就冇咁好食啦。仲有鬼！我哋而家悶晒啦，理一理包先。等一陣間再遇到物資先啦，我哋先揼嘢。而家未遇到物資，唔使揼嘢。或者都可以上去呢邊睇下。解出多金啦，換掉呢種，因為依家種金都係18,000嘅啫。咁但係佢嗰個係6,000嘅個金色。我行呢度。我而家離隊友好開喎，我死咗嘅話隊友係有理由唔救我，所以係我以為一個人機嚟嘅。咁所以快啲行，始終我1背包物資喎。其實呢種場地到底係做乜鬼？拎嚟好睇嘅。呢個係交易站嚟應該，有一個唔知點解我唔可以交易。嗱，睇下有冇廁所啊？如果呢一種地方，如果有廁所嘅話，一定要去睇下佢有咩物資嘅。但係佢冇廁所呢度。背包已滿，咁由於兩個都係18,000嘅，咁我就唔拎啦。真係好差喎！呢個抽屜櫃嘅物資。我慢慢再睇下，咁高嘅呢層樓，呢啲有幾貴重啊？請問你個手提包？直升機？我冇風聲。嗱，呢個馬桶係唔可以搜索嘅，有白框嘅馬桶先可以搜索嘅。好，咁我決定唔搜索啦，呢邊都唔係特別好嘅佢啲物資。做咯，係要有物資點？嗱，如果用藍色嘅話，直接跳過就得㗎。我哋已經玩咗好耐咯，感覺。我哋先標記去呢度先，如果隨機撤離點又開，我哋會快好多。
咁鉗片應該會耐啲啊！如果唔係咁得閒嘅觀眾嘅話，可以等下次先睇。垃圾桶有時候好出奇蹟嘅，手傻唔到。哎呀，咁但係佢睇嚟佢今次冇出奇蹟。呢度我哋就唔使用呢個繩索啦，因為佢喺對面。嗱，如果呢度有火車係可以載我哋一程嘅，但係可惜架火車唔知去咗邊。門呢？先唔上去，我哋吃咗依層先。哎呀，金色！邊個？18,000。唔錯，金色嘅。哇！咁高爆率嘅。直升機冇人，做乜唔要？吓？做咩啊？撤離列車？標記呢度，快衝過去！趕快衝，趕快衝！你等陣先，行錯路，行錯路。哎呀，睇下撤唔撤離到？黑花忍者有冇包？有包。呢度應該撤離唔到啦，今次。我以為金色㗎，睇錯。呢個都係2萬，呢個幾多萬？呢個都係2萬。咁樣就佢。哎呀，我嘅撤離點啊，走咗啦！唉，有人我嘅隊友標記咗物資，我而過唔到去。喂，呢啲普通物資已經冇乜會出好嘢咯。以前我去吃呢普通物資，仲會出啲好嘢。而家已經唔會出好嘢。嗱，依局我哋加油一下，係有可能可以8萬撤離嘅。嗱，依種衝得咁快嘅人機咧，一定要趕快將佢殺掉。我而家已經冇乜心情去食其他物資啦，因為段片有啲太長。2樣都係冇用。輻射區喺我哋旁邊，但係你知道我係唔會入去輻射區。但好似話輻射區嗰啲物資好啲嘅。邊個班人喺度嘈？做乜咁咪有個標點？我哋隊友死咗啦，但係呢邊太遠啦，唔好意思，我救唔到。哇！依一把幾順利喎，一個真人都冇遇到。撤離點有冇開？
哎呀，撤離點冇開。嗱，呢個馬桶爆率好高嘅。嗱，睇下即刻出張卡俾我。我冇辦法啦，我實在諗唔到啲咩係小價值㗎咯。咩事啊？係咪有真人喺邊？其他嗰啲一般爆率都唔係咁好嘅，所以我就唔吃咯。唉，隨機撤離點冇開啟。邊個嚟㗎？點解突然間有個真人喺度嘅？哎呀！救救我！我離你很近而已。請求一下救援啦，睇下佢夠唔夠。係好明顯佢睇你唔打算救咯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次去到呢度，中意睇嘅可以訂閱、like 同分享出，拜拜。你等陣先未聽到。